續我哋都市閒情嘅智力家庭星期二，希望借呢個機會咧，同大家學習一下點樣去營造一個溫馨和諧嘅家庭啊！蔡哥。係啊，尤其是咧係呢一個單親家長啦，點樣去管教即係小朋友啦嚇，有啲咩地方要注意咧？繼續咧請嚟兩位嘉賓咧，同大家一齊傾下偈㗎。咁啊，分別有註冊社工 Kelvin 啦，同埋咧其中一位個案咧就係鄭女士喺度嘅。阿鄭女士咧頭先同我哋提過啦，佢有一位智障嘅小朋友啦，喺提佢帶佢大嘅時候咧，當然個過程裏邊咧佢係好吃力嘅，咁但係咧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又學咗好多嘢喎，又喺個過程裏邊咧減輕咗小朋友嘅情緒嘅負擔喎。鄭女士，你點樣去幫個小朋友？你自己又啊？咁我自己就係經過去社區中心啊，學啲參加啲活動啊，聽啲講座啊。咁啊最緊要咧，我就係定期去參加一個單親互助小組。咁其實好多嘢都幫到我哋嘅，教到我哋點樣控制情緒啊，點樣即係以身作則，做個即係好家長，做個好榜樣咁樣啦。咁之後咧，你即係喺呢啲小組參與咗之後啦，學識咗之後啦，咁你自己咧即係會唔會係個心情嗰方面咧又可以即係舒緩到啦，跟住嘅自信心又增強咗啦，咁喺照顧仔女嗰陣時咧，哇有一大好大嘅動力喺度啦，咁經常會有啲咩轉變啊？會唔會經常淨係帶佢出街，或者都同佢一齊參加呢個活動啊咁樣？有㗎，咁樣啊好多時帶佢出去參加啲活動啊，帶佢去做下啲義工啊。咁其實好多嘢都可以應付到嘅，咁嗰個小組都有好多嘢，好多好處嘅。自己啲同路人傾偈啊，即係唔開心就自己揾自己啲朋友啊、同路人傾偈咁樣，傾完就會舒緩咗自己嘅心情。咁你自己教你小朋友嘅時候，咁就教輕鬆咗啦，咁佢慢慢又冇咗以前嗰種咁嘅情緒嘅時候，咁你又睇到佢有啲咩變化咧？我就好開心啦，當然，即係其實好多人都覺得佢係好大變化嘅，係好多人即係見過佢嘅人都覺得好大變化。係點樣咧？即係做嘢積極咗啊？定話係乜嘢？定話係冇嗌啦咁啊？係啊，即係所有嗰啲缺點都基本上都改晒㗎。不過有時間中都會叫一下，但係佢自己知咯，佢自己即刻會控制翻。因為好似阿鄭太呢個情況咧，就係佢學習好多嘅課程啊，去改進自己。其實呢一方面佢有啲咩可取之處同大家傾啊？我覺得鄭女士咧個人好積極，咁即使困難其實唔少嘅喎，咁但係咧佢都好樂觀去面對。咁另一方面咧就係佢好中意笑啊。其實笑咧令佢即係帶走好多壓力啊。其實佢笑多啲咧，佢個人樂觀啲去處理嘅時候咧，咁嗰個困難咧相對地變得冇咁大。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佢好肯去揾人幫手。其實參與社會活動多啲嘅話，對一個單親嘅家長嚟講有啲咩特別嘅好處？你會知道咧，唔係淨係得你面對緊呢啲困難。喺呢啲小組裏邊咧，你會見到啊，原來有好多朋友咧，大家嘅困難都係差唔多。有時我嘅問題，原來你有方法解決嘅喎。咁我就喺呢度學啲嘢啦。即係呢個係一個就係互相幫助嘅一個互助小組嗰個精神。另外咧，我又想講一講咧，就係其實即係面對即係父母離異咧，其實仔女即係覺得好似唔關我事咁噶嘛。即係你哋可能係你哋個婚姻上邊有問題，咁但係其實依然我係或者好掛住爸爸，又好掛住媽媽咁樣噶嘛。咁其實你啲仔女有冇即係經常同你講，即係話都即係提及爸爸，或者好掛住爸爸啊咁樣？都冇乜傾呢個問題啊。如果佢爸爸打電話嚟，阿仔都係問佢：你買啲咩嘢俾我食啊？咁樣就話你星期六嚟。即係個關係都得嘅，即係個關係都 OK 嘅。都冇乜嘢嘅。但係因為有啲嘅單親家庭咧，因為係即係佢個仔女啦，或者好掛住某一方啦咁樣，咁而另外一方可能即係唔俾佢即係見面㗎嘛，而因為咁樣咧而造成一啲即係矛盾咁樣㗎嘛。
甚至話有啲咧，好似咧有啲家庭咧，話兩個人咧離婚嘅時候或者分開嘅時候咧，大家都係怨偶嚟嘅嗰個，好即係好即係大家水火不容嘅地步咯。好啦，而家我湊住嗰啲細路哥，我交俾你嘅時候，去到佢度啦，我梗係教佢另外一個相反嘅做法嘅時候，翻到嚟咧，大家有個好即係個好極端嘅碰撞，點樣處理咧？其實呢度都想提一提即係各位家長嘅，即係話假設好似頭先阿大王所講嘅，真有咁嘅情況，譬如你帶咗個小朋友翻屋企啦，就有啲嘢千祈唔好做，譬如你唔好數翻嗱阿媽幾衰啊，嗱你喺我呢度咧，爹哋啊俾咩你玩，俾咩你食啊咁，嗱你去到嗰邊就冇㗎啦，咁你千祈咧就唔使對你阿媽咁好㗎，咁嗱呢啲嘢咧唔好做，因為咧父母嘅管教如果唔一致咧，小朋友就好多怨恨喺度，可能佢喺爸爸嗰度咧就會好嬲阿媽，但係跟住要翻阿媽嗰度繼續俾阿媽照顧，咁跟住阿媽翻到去嘅時候咧，見到個小朋友變晒樣咧，咁又好難教啊！我見好多呢啲咁嘅情況，希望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啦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就係嗰個即係性教育嗰方面啦。咁即係尤其是即係如果係單親家庭啦，咁可能即係照顧子女嗰方面咧，即係男同女嗰啲咧，喺性教育嗰方面會唔會有困難啲？如果媽媽有個仔嘅話咧，咁當然有啲嘢咧就即係異性嗰個身份咧難教一啲嘅。咁我就會建議家長咧，就你可以睇下有冇一啲譬如一啲同性，譬如即係有啲男性嘅朋友，又或者咧係有一啲男性嘅例如譬如社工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哥哥姐姐啊，咁咧等佢咧大家多啲接觸，咁呢個透過呢個接觸咧，佢會學識咧原來男仔原來咁樣生活嘅喎，男仔原來會咁樣講嘢嘅喎，呢種咧就係一種模範嘅作用咯。係，阿鄭女士啦，今日咧我都多謝上嚟我哋傾偈啊。咁你有一位咧就係智障嘅小朋友啦，其實你喺個提攜佢嘅過程裏邊咧都有啲心得㗎，借住呢個機會可以同我哋各位觀眾大家嚟分享一下好嘛？好，大家分享下。我個仔發脾氣嘅時候咧，我首先係要控制我自己嘅情緒咯。即係自己一定要同自己講，控制咗自己嘅情緒。咁然之後同佢講，你有咩事就用個口講出嚟，慢慢講出嚟。咁佢就會講出嚟啦。咁佢將個事情同你講咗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將佢嘅説話咁一五一十重複翻出嚟。如果你淨係答佢咧話知啦、明白啦，佢覺得你係未明白嘅，因為你冇講到佢講嘅嘢出嚟，所以一定要將佢嘅説話重複一次，咁佢就會覺得你明白晒佢啦，咁佢就好自然好想再同你講多啲啦。咁你咪去嘗試下同佢分析下，講下道理啊咁樣咯。你睇下當時嗰佢個脾氣係點咯？如果佢肯聽嘅，咁啊最好啦，講多啲啦。咁如果佢係唔肯聽嘅，就轉話題啦。咁個仔就為食嘅，我就通常用你一陣落街，你打算買啲乜嘢食啊？咁佢就會講㗎啦，好開心咁講㗎啦。咁睇到佢好開心講啦，咁你又再嘗試下，再即係同佢講道理啦。佢未必話開心嗰個時候，你同佢講嘢，佢一定開心㗎。佢可能一聽到啲即係唔中意嘅，可能講道理佢又唔中意㗎啦嘛。咁佢又情緒大，咁即係仲唔再繼續去同佢講㗎啦，算㗎啦。即係好叻喎，鄭女士啊！係啊，好似佢同我哋分享咗佢管教呢個小朋友嘅心得咧。咁其實可唔可以又借啲機會，即係我哋成日講單親家庭，有冇個定義喺度咧？香港有嘅，其實單親家庭咧就基本上有兩種啦，就一種咧就係喪偶，即係話個配偶過身。咁另一種咧就係大家因為可能係因了解而分手啦，大家唔夾，咁所以就離婚。咁不過咧，其實我哋都仲有一種咧叫假單親。意思咧即係話咧，佢哋係有婚姻嘅關係，不過可能係分隔異地嘅，一個長期喺大陸做嘢，一個咧就喺香港湊小朋友。咁其實實際上都好似單親。所以我哋今日聽完佢哋兩位同我哋傾偈之後咧，咁我自己有個感想啊，就好似阿鄭女士咁啊，雖然係離咗婚之後咧，一個人咧照顧小朋友，但係佢咧好似阿 Kevin 話佢嘅情況就係佢樂觀，同
同埋積極咧，咁作為家長一個好好嘅一個榜樣俾小朋友去學習啦。小朋友最緊要就係複製你嘅情緒同埋複製你嘅性格去長大啦。咁呢個咁健康快樂成長咧，俾一個單親家庭裏面成長嘅小朋友裏邊咧，係一個好好福氣嚟㗎。冇錯啊！咁啊，如果大家咧即係喺呢方面咧遇到困難咧，有一個電話熱線㗎，係嘛？係啦，就係家庭福利香港家庭福利會，大家查詢電話25273171，有需要求助可以打開去請教下佢哋嘅。好啦，多謝晒兩位。多謝晒兩位啊！咁啊，我哋又要聽聽廣告後説話，咁啊轉頭翻嚟咧，我哋繼續咧有都市閒情之餘咧，亦都請到阿 Ben 哥啦，今晚食乜餸？好，轉頭翻嚟見。